各位觀眾，最佳女主角。喺正話嗰場戲裏邊，佢充分表現出一個俾老公拋棄嘅妻子嗰份唏噓同埋坎坷。無論喺眼神、表情或者形體動作方面，佢都能夠做到絲絲入扣、入木三分。尤其是最後掟爛隻馬嗰個動作，更加能夠表現出後現代主義同埋對社會嗰個強烈控訴。我哋再睇睇佢點掟爛隻馬啦，佢掟啦，而家嗱佢掟啦。恭喜晒發嫂，恭喜晒！多謝。首先我要多謝我阿爹同娘親，佢哋一直喺我身邊鼓勵我。咁仲有當然要多謝我老公啦，多謝佢俾咗呢個機會我做呢場戲。佢好辛苦咁樣同我排咗好耐戲㗎啦，所以我覺得呢個獎有一半應該屬於你嘅，老公，多謝你。好啦，即刻頒埋今晚嘅壓軸大獎，相信大家一定估到嘅，冇錯，最佳男主角就係阿芬外母。其實我知㗎，如果唔係我攞邊個攞啫？我見到有個雞竇啊！